大家好，我係李日豪，又嚟到花旗財富金融市場短評嘅時間。今日係2026年嘅5月13號。近期環球市場焦點，除咗美國就業市場持續強勁之外，就係資本開支擴張。呢個趨勢唔再局限喺幾間大型科技巨頭，而係正向各行各業擴散。目前有接近一半嘅標普500指數成分股，佢哋嘅資本開支按年增長超過1成。呢個比例係2022年以嚟最高。呢個現象反映咗由記憶體、半導體生產到工業自動化，再到能源基建嘅供應商，整個產業鏈都會受惠。咁究竟係乜嘢推動緊呢股浪潮？我哋歸納出兩大結構性主題。第一係實體人工智能 ，AI 正由雲端走入現實世界，例如自動駕駛、智能工廠等等，都需要更強大嘅運算能力、記憶體同埋連接技術，對高端晶片同埋硬件嘅需求可以話係前所未有。第二係能源基建，為咗配合 AI 數據中心龐大嘅電力消耗同埋確保國家安全，全球各地都加緊強化自己嘅電網，投資喺輸電、儲能同埋發電設施。總括嚟講，呢兩大主題並唔係短暫嘅週期性現象，而係長遠嘅結構性趨勢。宏觀經濟環境仍然有利，加上由實體建設帶動嘅資本開支熱潮，我哋相信相關行業嘅盈利增長將會持續。對投資者嚟講，把握呢個趨勢係半導體、工業自動化同埋能源基建等領域發掘機會，將會係未來一段時間嘅投資關鍵。今次嘅金融市場短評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